心感困累，全然交水，無助身軀早已沒有力氣。你們是否願意誠心接受耶穌基督為救主？你們願意終身信服上帝嘅旨意，遵從上帝嘅誡命嗎？我哋聖教會嘅道理都記在聖經上，你們都願意勤讀聖經，追求真理嗎？好，我哋都清楚聽到一班預備受洗嘅弟兄姊妹嚟表達佢哋嘅心願。我哋未開始受洗之前呢，我哋同心喺我哋座位一齊為佢哋祈禱。無所不能永生嘅上帝，而家求你賜恩，使將要領洗嘅弟兄姊妹充滿你嘅聖靈，能在你嘅裏面尋着佢嘅依靠、力量、智慧同埋快樂，但願佢哋永忠實於你，可以進入你所應許永存嘅天國，都係藉着我主耶穌基督嘅名。阿門。我奉聖父、聖子、聖靈之名，為你施行洗禮，願上帝賜福俾你。我已經奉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嘅名，為你施行洗禮。你總要記着信徒嘅職分，行事為人要光明正大，在這邪惡嘅世界走聖潔嘅道路，應當常常紀念，實係我哋信奉基督嘅標記，表明我哋向罪死了，向義活着。從今以後，靠著聖靈嘅幫助，滅絕私慾，虔誠道德，喺各樣嘅善德美事上日求進步，榮歸上帝。我哋繼續已經受洗嘅弟兄姊妹嘅加入教會嘅願詞。各位弟兄姊妹，你哋企喺本會亞斯利堂接受洗禮，你要明白，我哋接落你成為我哋嘅肢體。你哋加入我哋本會之後，都明白教會嘅使命，係傳揚福音、培育聖徒，喺社會中作見證，使每一個嘅信徒喺教會中有佢應盡嘅義務。你咪願意參加崇拜、奉獻、團契生活、分擔聖工、服侍主嗎？我哋教會嘅信仰要點都記在《使徒信經》上，你都明白嗎？好，而家咧我要向眾弟兄姊妹宣告，眾弟兄姊妹，我哋今日接納呢幾位弟兄姊妹加入我哋教會，與大家同作肢體，終身做基督嘅精兵忠僕。而家咧，我哋一間係再一次嘅歡迎，係同心嘅祈禱嘅，我哋先一齊同心嘅祈禱。乃為天主萬有之源，慈悲嘅父，我已經為呢幾位姊妹施行洗禮，現在已經接納佢加入我哋教會，求主使佢哋從今以後不以福音為恥，使佢哋信奉嘅基督，又使佢哋喺佢哋麾下終身得成為佢哋精兵忠僕，都係藉着我主耶穌基督嘅名而求。阿門。大家好，主耶穌，就讓你聖靈降臨我當中，求你大大賜我嘅力量，讓我演講裏面得到順利。大家好，我全名叫羅志豪，
大家可以叫我阿豪啦。其實我點解要認識上帝，要去教人佢咧？好想同大家分享我嘅見證。我係一個好注重家庭觀念嘅男人，由細到大都喺寄宿學校生活，從來冇試過家庭溫暖嘅日子。所以我對自己仔仔 Matthew 管教得都幾嚴，有時仲會好重手咁樣打佢。我開始同仔仔嘅關係有啲迷茫，唔知點樣去管教佢，成日打佢，只會令關係更加惡化，冇辦法去修補，冇辦法去管教得好。好震啊！手唔知點解。就喺呢個時候，陳差派咗 Erica 周老師喺邊啊？感謝你帶我哋一家返亞斯利教會，就係咁樣開始我去尋求神，我開始去禱告啦，求神賜給我有冷靜嘅頭腦，點樣去管教自己嘅仔仔啦。好奇妙喎！我同仔仔有咗個協議，當爸爸真係忍唔住氣，火都嚟埋嘅時候，又想出手打你，你要大聲嗌耶穌耶穌耶穌！呢一刻大家可以幻想下，當耶穌保護住 Matthew 嘅時候，隻眼係望住我㗎，隻眼係望住我㗎。你唔係想喐我啊？梗唔會啦，梗唔會啦，就係咁樣，我由火遮眼咁樣冷靜落嚟，的確好有效。讓我自己情緒冷靜落嚟啦，好好用語言、耐性去同仔仔溝通。我哋嘅關係有好明顯嘅改善。往後耶穌已經就喺心中嘅盾牌。主耶穌，感謝你。我開始更加去相信凡事都能嘅上帝。家庭裏邊樣樣事都好順利，連太太患咗好多年嘅甲狀腺病都完全康復消失晒。更加興奮嘅事就係太太有咗 BB。呢刻我好感謝主，再一次賜給小生命嚟臨我哋家中。我哋一家都好期待呢個小生命嘅來臨，但不愉快嘅事情就開始發生。我哋足足期待咗好多年嘅小生命，喺一夜之間，醫生說 BB 沒有心跳跡象，宣布流產。我完全冇辦法去接受呢個消息啊！呢段日子裏邊，我常常去禱告，求主賜給 BB 有健康嘅身體嚟臨呢個世上。每一日返工放工，還要處理家裏邊嘅事務，買餸煮飯，只係想太太可以長時間臥床休息。無論點辛苦，我都覺得值得㗎，一句怨言都冇。係點解？點解？呢刻我完全崩潰啊！我去責問呢個上帝，究竟你有冇聽我講嘢？你有冇聽我去禱告？你又要俾希望我哋，但係點解你又要攞走佢？我完完全全對你失去信心，我唔再相信你啊！當我二家姐知道嘅事情之後，就立刻嚟我哋屋企去安慰我哋。當他同我禱告嘅時候，我從來未試過喊得咁不似人形，我內心好痛，好痛。仲有小組裏邊嘅弟兄姊妹啦，古姑娘啦，一知道消息嚟我屋企安慰我、慰問我哋。當我心平靜落嚟嘅時候，會喺度諗：呢班人來安慰我，係咪上帝嘅意思啊？係咪上帝要我去經歷人生啊？
刻我深深感受到，我相信嘅唔係拜偶像，而係真係存在嘅上帝，因為佢讓我去經歷順境和逆境嘅時候，都冇離開過我哋。主有感謝你，一直扶持我，甚至更愛我。多謝你差派咗咁多個天使喺我哋身邊，你藉著佢哋嚟幫助我，話俾我聽我唔係孤單。求你祝福這些愛我嘅人，求你加倍賜給佢哋身上。最後，我好想成為一個基督徒，因為我需要教會，我需要弟兄姊妹嘅扶持，我更加需要主耶穌與我同在，直到永遠。多謝。能贈我勇氣，完全是你。年月縱過去，未忘掉你。千萬里，途中跌倒過，攀不起，茫茫的心感困累，全然膠水，無助身軀早已沒有力氣，彷徨中遇見熱誠的膀臂。人潮中碰到你，多驚喜。前路即使千尺浪，得你在身旁，縱使呼呼。